有先見之明嘅家長一定會俾小朋友多啲做家務。點解呢？呢句話分享俾你。佢話愛仔女就一定要俾佢哋多啲做嘢，因為家務唔單止係勞動，仲係一種教育。有句話叫做一屋不掃，何以掃天下？小事都唔做，點做大事呢？喺溺愛裏邊係養唔出頂天立地嘅男子漢噶嘛。叫細路仔拖地，拖走嘅唔係灰塵，而係佢骨子裏邊嘅懶散。叫佢哋煮飯，佢學到嘅唔係烹飪，而係點樣去溫暖別人。要佢哋執好自己間房，亦都係對人生嘅負責。佢洗碗洗唔乾淨，可以等佢瞓咗，我哋偷偷洗多次都冇問題噶嘛。重點係鼓勵佢哋養成做嘢嘅習慣。成績決定唔到細路嘅人生，決定一生嘅係佢每日做緊啲乜嘢。千祈唔好幫細路仔孭重擔，要等佢哋喺做家務裏邊鍛鍊獨立同埋擔當。行業會變，飯碗會變。鐵飯碗嘅本質係將自己練成嗰嚿鐵，而唔係死守住嗰個碗啊！如果你覺得有收穫嘅話，睇定我哋第一條視頻啦。